你翻去煮飯啦，唔好喺度啦，望唔見你隻眼冤啊！唔係話，咁我翻去噶咯。阿姐，姐，點解你一個人出去做工噶？姐夫咧，喂，我有啲嘢想請教下你喎。請咩教啊？唔得閒啊，唔見做緊工嘅咩？第日先。唉，好煩。好煩，你有邊日唔煩噶？你冇傳啲負能量俾我添喎。你有嘢快講，有屁快放。阿姐，我想請教一下你，點解你教到姐夫咁聽話噶？我屋企個喎頂心頂肺，又唔做工，懶到死。你屋企嗰隻嘢仲有喺得救咩？放棄治療啦。阿姐，我知道你有辦法噶，你教下我點樣先可以知道佢，管到佢。點解你要知佢，又要管佢啊？咁佢咪冇晒人身自由？成日喺屋企瞓覺，好似瞓唔醒咁嘅喎，日嗰啲飯碗都唔使嘅喎，咁我咪想知下佢咯。嗱，教你一招啦，唔好理佢。點解咁講呢？婚姻唔係你嘅全部，你唔好成日將心思放喺佢身上。你要活出自我。當你越嚟越勤力，越嚟越樂觀嘅時候，你身邊嘅人都會俾你影響，而唔係好似你依家咁，佢唔做嘢你就要管住佢，佢唔開心你就要揪住佢。你咁樣只會越嚟越卑微。當一段感情你越嚟越卑微，你老公就會越嚟越放肆。你咁縱容佢啊，你會迷失自我㗎。攰屌嘅時候就要屌佢，明白未啊？碌柒咁咩意思啊？阿姐，我唔明喎。你撲埋邊黑噶啦！你出門嘅時候，你有冇帶腦出嚟噶？你真係番薯嚟嘅喎，你唔係班嘅喎。點解同一個阿媽生，你可以襯得咁離譜噶？係咪時辰八字亂個檔啊？阿姐，你可唔可以講得冇咁深奧啊？簡單啲嚟講得唔得？嗱，款你過嚟幫我做埋啲工具。今晚你過嚟我屋企，我同你一對一培訓。啊，得啦，我翻去先。你做完就翻去啊！咁閪蠢啊，老闆！依巴個細肉地流口水喎！陣間做埋啲工就呢咯。唔係，上次那你陳女尷尬到閪咁啊！點尷尬啊？之間我好失禮你嘛？上次行街嘅時，你冇聽到兄弟講嘛？話我帶我阿媽一齊行街，你出街之前唔識執下個樣嘅咩？你咁講嘅意思即係話我失禮你咯喎？唔係，我意思係話你出門可唔可以做翻靚啲？個個男人都希望自己嘅女人十全十美，但係你又知唔知？你揀靚嘅女人，你就要接受佢個高消費；你揀個勤儉持家嘅女人，你就要接受佢嘅唔時尚；你揀聽話嘅女人，你就要接受佢嘅依賴；你揀獨立嘅女人，就要接受佢嘅霸氣。如果你冇咁嘅實力，你冇咁多嘢講嘅。我唔知做錯乜㗎，攞你咁嘅老虎乸翻嚟，講一句頂10句。個天安排我喺你身邊啊，肯定係你上世欠我㗎，有因必有果，你個報應就係我。有想老婆靚，又想你咁皮，咁多要求，你乜嘢條件啊？乜嘢新鮮蘿蔔皮？乜嘢實力啊？聽冇咁多嘢講啦，賺埋你齊翻啦，賺完果蒸冇提燒啦。走啊！我睇你走喺邊？村長，你冇咁得戚啊！你冇唔記得我仲有阿水，阿水，快嚟救我！死啦！死啦！村長，你一個大男人蝦個女人，你好意思嘛？哇！村長，你識做嘅話，你而家即刻放手！如果唔係，聽朝早我去祠堂門口包你大鑊！放開佢！放開佢就冇可能噶啦！你冇喐啊你！啊你個福壽佬啊！我好心過嚟勸你兩公婆唔好嘈交，你就話我似箭豬，得啦！除非你去跟我做翻2日工，咁啱我呢2日就缺人手。如果唔係，我今日就一手扳低2個。村長，我一早知你黐線噶啦，但係我估唔到你咁變態。你叫我老公過去陪你幾日做咩啊？你咪想我老公同你搞基係嘛？咁我唔制喎，我係一個正常嘅男人嚟嘅喎。大佬，我而家嚴重懷疑你個腦80%嘅細胞都壞咗嘅喎。你老公制啊，我都一定唔制啊！早幾日我去接咗個工程翻嚟，爭咗幾個人搭棚，叫佢過去幫幾隻手啫。你依家30幾歲人先學人黐鳩線。村長咁少嘅獅子係嘛？使唔使好似走青豬乸咁追我3公里啊？你早出聲嘛！反正又係我老公做，又唔係我做。阿水！結婚嘅時候，你話可以威到我赴湯蹈火，依家就係你表演嘅機會啦！快過嚟！哦，我仲以為做乜嘢添？你頭先鬧我豬乸，幾時鬧你豬乸？你咪神經線搭錯，佢聽錯嘢啊！黐黐地，走啊衰！邊個咁簡單停咗？邊個同我做嘢啊？點啊？望見你今日咁怪咁個，又唔出聲又唔講嘢，諗乜嘢啊？
我大媽走噶咯，有乜可能啊？我琴日先見到，話係冇噶咯。先50幾歲咁後生，有乜可能話走就走啊？你都冇諗咁多咯。你把口咁毒噶，你大媽就走噶，你個發癲嘅啫。我大媽冇走喎，我今日嘘先見到佢啊。你真係狗閪唔搭白噶，我話我大媽走噶啊！我明白你心情，佢走咁突然，我都唔開心噶，我都唔知點安撫你心情。我真係懷疑你個腦有問題噶，你去三九睇下腦科啦，大媽你唔識噶嘛？咁大媽我哋唔識噶，你阿媽家姐啊，係咪嚟？同你講嘢真係死唔少細胞個，我話我1個月女1次嘅，你大媽，你諗到去邊啊？點解你可以問東答西噶？你個腦有冇聽我講嘢噶？我頂你個肺啊！真係一級腎仔，講多2句都變低我啲智商啊你啊！撲去兩邊黑噶你啊！哦，原來過你大媽，咁你大媽走關我咩事啊？點唔關你事啊？翻去班機喎，翻去狂床板喎，使講得咁明顯嘅咩？冚個田東我知情咯！吓，班機嗰啲沖淋車死唔會死嘛？唔中啦，一齊翻去啦！係好點啊？但冇咁大聲。哎呀，冇掛得吔啦，太陽都落山添咯，行壞2步啦，耳摸摸咁，真係睇住你都煩。日鬧夜鬧，你唔記得琴晚啲親戚過嚟入翻，個個話我係24後老公，叫你好好珍惜。你弄噶嘛？梗係啦，唔好話親戚啦，就算係朋友過嚟屋企入飯啊，你哋一副好老公形象，唔係煮飯就係搞衛生，個個見到你啊，都話你係好老公。我自己嘅老公好唔好啊？只有我自己知。咁你講，我邊度唔好？好，最好係你，好到我都覺得早墳墓青煙啊！行咗9屎奔，先嫁到咁好嘅老公。哦，我老公都唔知幾好啊！好男人嘅流氓之餘，吹水協會常務理事，夫妻辯論大賽冠軍，冷戰協會常務副會長，麻雀文化 CEO，日煙宣傳大使，廁所入邊嘅思想家，經常喺廁所思考人生哲理，仲有婦女之友，專門從事單身同埋離婚女人嘅心理輔導，手機貼身保鏢，時時刻刻手不離機，機不離手，哇！手一離機，魂魄都冇。仲有冇？繼續講，講到肉酸啲添。梗有㗎，聽講我專心研究白酒啤酒15年，曾經獲得過飲得快、嘔得快第1名。冇飲酒之前，你係肇慶嘅；飲過酒之後，成個肇慶都係你嘅。飲酒飲到六親不認，同人鬥地主，鬥到同歸於盡，打麻雀打到天昏地暗，日夜不分，吹牛逼吹到自己都唔信。我老公真係太犀利啦，揾勻成個廣東都揾唔到你啲咁嘅人。乜嘢俾你講齊？唔衰哭到衰，日日講嘢好似有骨咁。骨排骨就有骨咯，仲話我成日鬧你，你再唔改啊，我一巴掌拍你個冚家鏟去泰國，等我同啲大笨象一齊一草。你以為如來神掌嘛？一掌拍我去泰國，乜嘢 call 幾冧把？念到就撲翻去。唔使我做嘛，咁我翻去噶咯喎。唉，我咁大個女都未見過有咁嘅要求噶，叫人哋唔使做噶。我一個人做唔齊咁使你做，日日苦喺度撳，好似老閪行經咁。起床啦，幾點啦？仲喺度瞓？唔好嘈啊，瞓多陣先啦，好眼瞓啊！明知道今日國和，琴晚仲走出去耍，家庭重要定係飲酒重要啊？我琴晚話唔去過，條去埋只喺村口等我，咁你又唔去㗎？鬼蛇鬼鼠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你琴晚同邊個吹啊？我同邊個吹啊？俾我同班兄弟。係你發現你繼續吹啦！你唔好以為我瞓咗就乜都唔知，你同你嗰個離婚女同噏吹飲過。你冇屈我喎，咁實盡急啊！我屈你，人哋都發埋視頻俾我啦，估唔到你可以咁大話嘅。小朋友啲補習費你都唔交，你攞啲銀紙同人哋出去飲酒，你真係一級仆街仔嚟嘅。我仆街，我佢又跟我，為乜嘢啊？我嫁俾你係為咗有個人錫我，而唔係為咗一殼眼淚。10幾年啦，要銀紙冇銀紙，要責任心冇責任心。依家為咗一個離婚嘅女人我同你咁多年，就捱足咁多年，買件衫從來冇超過50蚊，連最基本嘅護膚品都冇，呢啲都唔重要。依家連最基本嘅尊重都冇，咁屋企咁飲酒，七飲晚酒咁多嘢講，你都無理取鬧㗎，學下人哋啦，又溫柔又體貼。我終於明白啦，原來男人唔會感激你喺佢一無所有嘅時候跟住佢捱苦，你只會令我明白到乜嘢叫窮得理所當然。一個唔成熟嘅男人，就算我陪你30年又點，為你生兒育女又點，冇講責任心㗎，你而家連良心都冇啦。既然係咁，冇必要一齊啦。